出門三步係客喎，來到呢啲咁都要有啲茶水飲飲啊！水聲嗰啲有水飲，水整有水飲，聽佢飲水整水㗎。你哋好，請問嗰啲係水手穿茅？係啦，係咪水咩獨秀喎？獨秀蛋。獨秀蛋係7對茅。係啦，7對啊。係。哎呀，嗰邊嘅香係7對係茅？一邊。係嘛？呢度係7對，呢度係7對。有乜你招呼7對？我想請問下，你哋識個叫做陸真魚？真魚啊？係咁㗎，係冇？係啊，係啊，佢係5寶戶。你燒煙㗎？我燒我都可以分煙嘅呢。係問路有緣分遇到了燒支煙嚟呀。我係又咁好心話帶我去啊？係啊，麻煩一下你呀。我架車去啦。你開咗電動車㗎？咁你開前面啊，我哋開架車呀。麻煩你呀，我哋跟住前面開電動車嘅個人啊。就係嗰啲。哦，佢嗌啲來。你好。樓呢硬行啊！陸真魚係嘛？係你好，我係聽一個網友講你生活比較特殊啲，所以嚟探望下你啊。行環去啦。係啊。慢慢登。乜緊要喎，多謝晒你嚇，咁好心㗎你。你食開飯冇茶？食開飯冇茶？我冇聽咁呢個。食開飯冇茶？食咗兩個。落咁遠啲料㗎？哦，你咪有鞋穿㗎？穿對涼鞋個？你燒煙冇？燒煙冇？燒啊！哦，整支煙俾你燒下先嚇。你係佢咩人？隔離睇樓。隔離睇樓㗎？燒支煙咧？嗱，我冇燒煙，但係講有緣分見到了，分支煙嚟燒呀。等我幫你點。你行去咁遠了個？日日都出去散步嚇。婆婆你好，食飯冇撐？我講食飯冇撐，咁嗌我。我講過嚟探望下佢啊。係啊。哦，你哋轉一啲係冇？係國家幫整嘅冇？係啊。係咁噶？佢嚟睇，睇嗯。我哋佢哋轉一啲個，哎呦，張凳坐得好靚喎。有陣時叫佢抖佢啊，佢講我抖太熱咗。哦，本來係要抖個，佢講冇抖，熱多啦就整啲瓦蓋抖，涼爽啲啊嘛。啲老人咧，佢都識得講蓋啲瓦屋比較涼爽啲，先冇咁熱。佢有隻秋千喎，佢自己整㗎。有陣時起嗰啲屋都就係我幫佢起。你幫佢起㗎？哦，國家親人節啦，你幫手起係嘛？我冇咁坐拍木你咁重量嘅人唔會坐得喎。你係有隻眼睛係咩問題㗎嚇？你係有隻眼睛望得見嘅隻㗎啦係嘛？點啊？有隻眼睛見，有隻眼睛係咩問題？有隻眼睛係咩問題嚇？有隻眼睛係咩問題？嚇！另外嗰隻冇見啊，就係。你好啦，我都做家伙啲嘢，我係佢咪得又噏過，噏過都咪得係嘛？冇醫得好。幾時開始嚇？嗰啲係講嘅。幾時開始冇見？針都見㗎。穿針都見係嘛？眼睛都好利喎。咪穿針啊！82歲咯，82咯。82歲啦，望見都好健康，好精神。但係而家就係眼睛係有隻冇望得見咋係嘛？咁你後生嗰時做過咩工？我有冇喺佢度不知緊過來？我哋冇乜聽得清楚。你驚佢贏佢驚。你處有老婆冇？係。處有老婆冇？乜嚟？處有老婆冇？我有個。做咩冇處老婆？乜人家啊，窮啊，窮窮啊！咁樣啊？
不過都睇高樓大廈，我睇過張牙籤義工嚟，他義工邊隻個呢？咁你後生嘅時冇去做工揾錢㗎？我生產隊做工啊，我生產隊做工得10分工一日，係嘛？一幾日？咁你後生嘅時做得時到後生子咧，係嘛？誒，讀費兩屆一年級、2年級兩次，翻去洗牛啊、看牛咧，哦，洗牛啃牛。多年我踩踩條看牛去。嗯，你係3幾年？誒，1942年生噶1942年8月，我都記得好清楚啊。啦，咁意思啦。乜能解放來嘅時候，阿薛窮，冇娶得老婆。誒，有人介紹過冇？嚇，有人介紹過姑娘呢邊係嘛？妹呢邊你冇？你都冇談過戀愛話？有個讀書啊，知道傾下嘅，我啲鹽水大，冇人來過呢個。咁噶？你讀過幾多年級？係啦，最後啊，讀過幾多年級？嚇讀過幾多歲？ 2年級。啊，求時讀過2年級都可以啦喎。咁你哋識寫字喎？識咪乜仔咪啫？ 2年級嗰時都談過戀愛啦係啊， ，2年級都有中意妹兒啦。誒，我講你讀書前2年級都談戀愛啦。十幾廿歲讀嚟啫嘛。哦，10幾20歲正讀2年級㗎。係嘛？哦，係喎，有求前嘅係喎呀。求是好大個2嘢讀年級相當於初小畢業啦個喎，初小啦喎。係啊，包有粥冇？係包有粥冇？啱先喺白2碗魚。哦，中午食粥啫㗎。係啊，咁個。嗯，煮晏食咯喎。肯定係咁溝咗啦，係整呢邊咪喺半夜喺隻腳個。你中午煮飯食㗎啦，煮肉粥咪邀我哋落去食粥㗎，係煮肉粥咪邀我哋落去食粥㗎。有食粥，有啦唔得啦，今日就夜喺埋喺間咧做飯啊，先係需要補哦，飯。一次煮夠你自己食係嘛？哦，咁樣㗎。咁包有茶水冇？係有茶水冇？一煲到就茶咗有一邊煲就得。咁你煲啲茶水飲下喎。我哋咁遠來，你冇嬲我哋飲茶。有幾叫有幾要？出門三步係客喎，來到呢啲咁都要有啲茶水飲啊！你出到貴平，我有茶水俾你飲啊！我對翻我有水飲，水整有水飲，聽佢飲水整水㗎？咁㗎？人哋講過門三步係客喎。咪都有啲唔係，咪有啲茶散茶。哦，我知道啦，佢係冇攞有茶，咁燒壺開水得啦。經開我哋飲埋你水嘅。我冇飲得醒水，你燒開水俾我哋飲得了，得啊？咁落去廚房睇係咪？哦，你嘅廚房我睇你參乜嘢？去參觀，我哋去參觀下你隻廚房。你冇有電飯煲，我哋又攞隻電飯煲俾你。嗰個老闆係專門實現一個願望，你睇有咩願望，想要咩東西，佢幫你買。哦，你廚房有電飯煲嘛？冇有我攞隻電飯煲俾你。係。你睇睇你廚房有係嘢嘛啦煲，你紅煲你喺度。紅煲啊？一陣我哋攞有豬肉來，我攞有豬肉來，攞有麵條。開咗得，我唔開門啦。帶我哋去睇睇啦嘛。你帶我哋睇，我咪知你啲寶貝一樣嘢又係。因為你個東西我哋突然間落去睇冇禮貌嘅呢。有乜有啊？死咗呢個條筋嘛？唔使呢個。嗯。都叫冇聽到嘛？整得好乾淨嘅喎。我隻煙通燒柴。一爛葱，一爛西瓜。嗯，好多柴嘅喎。嗯。咁窄呢個？個女仔啊，第三房嘅。好窄呢個，一路睇。我嗰種分析嘅手，危險喎。有燈冇？嗰時都500蚊㗎。哦，落500蚊係嘛？燒柴嘅喎，你係坐呢啲煮啊？啊，坐呢啲煮嘛？
vượt như tại vượt. vượt như tài vượt. Cái vượt cái vượt như sao nhiều rồi. Ồ, giờ sẽ vượt như là sao? Dầu thấy cái bên thanh là. Đây, dầu suối ăn. Rồi cái đi là đi rồi. 哦，嗰邊咧整得幾厚下嘅喎， 整得乾淨。整得乾淨企理喎， 理哦，又有沙發，沙發你買㗎？係啊，哦，我買嗰啲得。好識生活嘅喎，兩隻沙發呀，電飯煲有兩隻，哦，係用家嚟嗰啲啦。嗰啲嗰啲電飯煲，粥啊，仲有粥嘅呢，仲有粥。你嗰啲係咩東西？哦，煮有啲菜中午應該係食不足嘅放喺啲碗咁大。係下底係房間，房間電視機，哎，哦樣樣都有啊，風扇、電視機、床鋪都整得乾乾淨淨。係你隻黐牙呢個。嚇，個台啲電視好古老喎。哎呦，個福爾華好耐咯喎，100年口合，應該係80年代嘅時候仲要華呀。有隻水壺，佢睇通佢啲乜睇乜細佢嗰啲。個整衣櫃啊，古老喎。影啲細啲。個整衣櫃啊，好古老喎。係。好古老喎。係古老個。係話？我阿公阿婆水嗰200年咯。200年啦！哇！你鎖得咁厚，鎖2隻鎖喎，鎖係2隻鎖喎。有咩寶貝嗌你帶個？有咩寶貝嗌你帶個？係。有咩寶貝嗌隻櫃你帶？鎖得咁實個。光熝熝嗰啲啊！好嚟嗱，一隻金眼咧。哎呦，有金銀嗌你帶啊！哦，冇得透露，冇得透露呀。反正係靚嘢呀。嗰隻成天蚊嗰隻鐵嗰隻。你又有咁多銀紙買啲嘢個？係。有咁多銀紙買啲嘢個？勤政戶中啊，但係啲銀紙就攞磅呢度嚟嗰啲。哦，就買嗰啲嘢咁個，懂得生活。我覺得有啲畫，嗰邊幅相係邊個幫你影下？邊個幫你影個？係，影到兩個。係咪幫免費幫你影㗎？40幾蚊，踢嗰隻聲。哦，40幾蚊個，揾得咁多銀紙應該娶翻個老婆啊！有咁多銀紙應該娶翻個老婆啊！貴家嘛，貴家嘛，咁老你貴家。咁你冇娶得老婆，你覺得遺憾冇？係。冇娶得老婆覺得遺憾冇？冇得啊！唔得。後悔冇？係。冇娶得老婆後悔冇？冇娶得老婆，你覺得後悔冇？後悔啊！後悔啊！應該當初要努力娶翻個老婆呀。咁你而家有咩心願冇？仲有咩願望冇？我有啦個，即時做。我有咩願望？比如講你想要乜嘢，你又冇買得到。比如講你想要買隻冰箱又得。雞養隻啊！養有一隻雞係嘛？係養有隻雞啊！咁你仲想養得隻冇？係。得啊，養得隻。我係養到啲谷啊，啲鵝，養到幾多田嗰啲谷，嗱關鍵啊！冇不知噶嘛？你諗諗喎，我又仲有咩心願要乜嘢？之前想買嘅，又唔能買嘅，我可以滿足你。比如講你想買隻洗衣機啊，或者講想買隻冰箱啊，或者想買隻乜嘢係嘛？冰箱啊！你想買隻嚟啊！我有冰箱啊，揸啲魚肉啊，乜睇咁我都東就得啊。佢咪有嘅。你個心願但係想要就冰箱。準備熱天了，到時攞啲肉啊，攞啲乜嘢啊，青菜啊，可以放嚟冰住。肉你嗰啲整佢東啊。冇俾佢浪費，冇俾佢臭哦。你一個人我咪使攞幾大啲嘅呢，細啲嗰啲，中等嗰啲就啱嘅啦，係嘛？
放得一碗扣肉放，本人都咁嚟，唔放得一碗扣肉放得兩隻雞就得了，係嘛？太大都係浪費電㗎太呀。大嗰啲要電多喎。係啊，呢個幾大凍啲肉啊，獨樣之個呀。第日得閒啲嚟，我哋就攞隻冰箱來俾你，就攞隻冰箱來俾你。咁啊，到天熱嘅時咧，啲肉其他嘅有地方放，冇俾佢浪費。而家咧就攞啲嘢俾你先，呀，等聽下。而家我哋先攞啲嘢俾你，到第日我哋得閒了就攞冰箱來俾你，係嘛？嗱，我哋攞嘢。好，我哋攞啲嘢過嚟俾你咧。呀，生又挨女仔咯，攞雙面過嚟先。係啊，我哋上抖音喎，所以希望講更多人，希望講有更多啲愛心人士嚟幫一啲咁群體啊。對，對。爺爺，攞啲嘢放廚房都放嗰啲，攞有啲簡單，攞有啲嘢俾你啊，攞一豬肉俾你，攞有啲油，攞啲麵同埋牛奶啊，仲有一啲米。我哋攞翻你房間，你帶就攞去邊啲？放喺阿點個抽揾佢啦。咁重，放咗你帶放嘛？翻房間你帶先，行咧，係啊。我哋就簡單攞啲嘢俾你，即係講，或者冰箱咧就遲啲我哋得閒就送過來呀。豬肉，對，牛奶，嗰隻係牛奶，嗰隻係麵條，嗰隻米，嗰隻係油。平時有人來啲料冇？多人個，多人來料啊？多人，哦，明白了。咁樣，我見你整得咁好啲沙發。有乜睇病啊？其他咧揾牙疾呢過去幾個？呢一集要幫你帶你睇，呢一集對你好喎呀。而家我錢嗰度邊係你買我喺邊個咁？咁樣㗎。咁你平時咧就自己經常就坐喺外底啦喎。你自己整得咁靚隻抽籤應該啲料個。你自己又整得咁靚隻抽籤應該啲，頭先我喺外底望見有粒嘢，粒嘢。你平時係啲坐㗎？呢種。你帶我哋咪睇睇點樣料個？我想睇下你，我想睇下你個職年紀仲當抽籤。打龍咯，你打龍咯俾我睇。好料喎！學生醫療㗎，我仲以為你上醫療喎。你會坐上醫療冇？你都坐上醫療㗎？喺過去坐底個？哦，你嗰部你一隻個，我睇拍電機你一隻個，整。ปู嗰啲木啊？而家我講咁啊買，我走去飲過。我走天了，抽隻衣出去嚟。你好舒適啊！1000蚊你都冇捨得買。佢平價我嗰個啦。哎呀，樓院又低啊！啲醫院咧樓院又低，覺得貴。佢整啲嘢好喎，佢整啲嘢好喎。錢又得靚。你想掉得個咩？你想掉得個咩？哎呀，可以嘅喎。咁呢啲料。哎呀，劉玩堂心態好嘅，你睇過？哎呀，哎呀舒服喎。真係識享受啊佢。心態好。整緊啲嘢自己料。80多歲啦，身體不還是那麼好的。係咁，我哋就又要翻去了。到第日得閒了。我哋再送嗰隻冰箱來俾你啊！我簡單俾隻紅包你祝你身體健康，添福添壽呀！嗱，
阿手咧，啊佢冇乜聽聞。嗯我哋影翻張相先好嘛？啊同你咁有緣分，影翻張相做下留念好啊！啊我哋睇過去入邊影張嗰邊影相，翻張相咧，拍張相。嗯，少佢出少少。嗱，我手要過那邊。一陣應該喊1、2、3咧，齊家豎個拇指點個讚，睇鏡頭，要笑嘅喎。啊呀，我喊1、2、3就睇鏡頭，豎拇指。呀，1、2、3。再有悲傷分離，因為有愛好嘢喎，每顆心都乜嘢都好靈體嘅啫，佢睇拍又好。識得你都係一種緣分，啊希望你健健康康，照顧好你自己呀。啊今日就咁先，我哋聽翻去先啊呀。健康呀，握下手，握下手啲啦嘛，咁有緣分。咁動我你隻手，你穿得冇夠暖噶？我聽聞，有冇聽聞？唔得啦。嚟，我哋就翻去先。啊好，我哋就翻去先。啊身體健康啊，好。拜拜。拜拜。大家身體健康，照顧好自己，拜拜。